加油！係啦，咁我就嚟介紹我自己先啦。我係阿 Dion，咁就嚟自係 HP Daniel 等區嘅同事啦。咁我嘅拍檔係阿 Dragon 啦，個個都識佢啦，應該係啦。咁就我都想分享翻，我其實都喺呢個行業都做咗好耐㗎。咁就加埋喺舊公司，我應該係做咗22年㗎啦。哇，唔似喎！咁就之前我都喺舊公司都有做咗3次嘅 MDRT 啦，不過都係好 hea 咁做啦。咁其實之前喺舊公司咧就真係冇乜呢個動力啊，即係覺得做就做啦，唔做就唔做啦。咁所以其實之前喺舊公司咧嘅成績都係一般般嘅。咁其後咧就咁。即係突然間有啲嘢啦，即係可能呢個歲數嘅時間咧就要有啲改變，咁就突然間又認識咗阿 Dragon 啦，咁我就係時候就覺得自己需要跳出一個 comfort zone，咩啊？識個20呢年。個大轉變啦，因為其實我喺舊公司嘅時間咧，咁就好 hea 嘅，真係好 hea，求其做夠數咁我就收工啦。咁就突然間即係想相信下自己，要挑戰下自己啦，因為而家呢個歲數啦，即係又要即係為啲小朋友打算啊，咁我都希望俾佢哋仲過更好嘅生活啦。咁所以我就毅然就轉咗過嚟雲理啦。咁我哋過到嚟呢度嘅時間咧，我都覺得自己冇可能咧，因為其實我喺2023年嘅11月先轉過嚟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即係就叫我你2個月要做條數出嚟喎，做咩？2個月拍個 MDRT，我話唔係嘛，2個月點跑啊？咁其實我係用咗40幾日43 43日就完成咗我人生中最快嘅 MDRT。好嘅。嗰陣時咧，我都簽咗60張單嘅，不過唔好彩有張跌咗落去，即係咁其實嗰年咧，我係咪簽咗批咗59張單喺呢邊？咁嗰陣時就後期就發覺去到呢邊咧，咁公司嘅產品啦，因為我喺舊公司咧係1張嘅強積金都冇買過，係。咁因為我哋舊公司係冇強積金，我哋係 part BCD 去做嘅，咁所以我就喺舊公司咧，我係亦都冇去考牌去考 MDRT。咁我過嚟之前咧，我都係即係都用咗幾個月時間去即係預備啦。咁我就喺呢個好有決心嘅情況下，考埋個 MPF 頭先過嚟。咁我仲要好叻咁一次一 take pass。咁我都覺得自己哇，點解咁叻喎？有時考試要考幾次先得嘅喎。咁所以我都係就咁樣轉咗過嚟啦。咁跟住咧就咁我都好多謝我嘅拍檔啦 Dragon 啦同埋阿 Daniel 啦，咁我就一路咁樣 push 我啦。咁我都起碼我自己做嘢嘅時間喺上年嘅2024年咧，點解我會做到咁好成績咧？就都多謝佢哋一路咁樣街住我啦。每個月譬如話我哋要首先有個目標要做啲乜嘢啦。咁上年我過到嚟咧，我就覺得我自己好 lucky。因為我每一次差唔多呢幾次嘅最後一次飯咧，我都 join 到零食。咁就嗰次上年咁樣啦，咁我哋MPF 啦，咁第一次啦，咁我上年咧第一年咧，咁我上年係做咗133萬 PC 嘅，咁264隻機卡，咁跟住咧就係上年都係我即係做咗保險行業咁耐啦，咁當然唔夠 ICE 姐嗰啲咁勁啦。幾百張單嚟已經去咗，咁我都未試過做過 COT 嘅，咁我嚟緊就我上年都做咗2個 MDRT 咁跟住就希望咁我咁啱又好彩啦，上年過嚟嘅時間咧無啦啦上年個強積金即係又有啲獎金條要追啦，咁我又好興奮係咁我又追到嗰個20萬金條，所以咧。原來好多人唔知道有金條要追，就多謝佢哋俾咗個機會我去追。咁跟住咧就第5次咁我咧就係之前喺舊公司未試過攞嗰啲咩 IPA 榮獎咁嗰啲嘢嘅，咁我都係
喺上年嘅時間都第一次攞我呢個 IDA 獎啦。咁啊，第6咧就係我就係即係之前我都係從來未做過 MBA 嘅，咁啊又好榮幸咁樣就唔小心又考咗個 double qualifier 啦。今年我就帶咗我先生過去台北玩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咁啊上年又係因為我又唔知道呢度有啲咩玩法，咩 FAE 係咩嚟㗎，又唔知咩。總之個月都要即係每一個禮拜要交啲數啊。咁我又喺我龍哥嘅 X 下咧追我嘅，係啦。咁我咧又好榮幸咁樣又追到話第一次完成咗我嘅10週勇士啦。咁就都好開心嘅，因為過咗呢個大家庭咧，我覺得係好多人去 take care 我哋啦。好似我喺舊公司嘅時間咧，係覺得好 lonely 嘅，因為係得我一個人自己做嘢，所有嘢咧都係自己跟啦、自己搞啦、冇人理啦。有啲咩嘢自己去揾啲上司啦，上司亦都係唔會理你，覺得好慘。咁所以咧就過到嚟呢度時間咧，咁阿龍哥都幫我頂咗好多謝佢。咁就另外啦，都嚟咗我啱19個月，咁我都出席咗即係大少少啦 SV 啦，公司自己嘅 conference 啦，咁我總共都去咗6次旅行，咁我都覺得每一次咧都食得好飽啦，好開心。咁我過咗嚟呢度咧，起碼肥咗10磅。咁我就係啦，咁我都即係又食又，即係我都好衰啲講句啦，我係又嚟又食又拎啦，係啊，咁咧就係啦，總之同啲伙伴一齊去旅行嘅時間咧係非常之開心。咁同埋亦都可以識到一班好志同道合嘅同事啊 ，share 佢哋 case 啊，教我哋點樣做啊。咁其實我都覺得喺呢個情況都好多得着嘅。咁跟住咧就咁點解我會做到咁多 case 咧？其實我都想講多少少唔好睇少一個客或者係邊一個客。好似我都今年年頭都好意外地都做咗我人生中所謂嘅最大啦，其實都好細嘅啫對你嚟講。不過我就覺得我自己好慶幸，我自己係即係同阿龍哥一樣咧，我係好做好多嗰啲叫做健康，即係譬如危疾啦、醫療意外啲保險嘅。咁純粹呢一個 case 咧，咁就係做呢啲單嘅時間咧，你係會攞到好多月費咯。因為其實我而家啱啱都做，即係都喺度擴展啦。因為總之你幫個客跟得好個 service 搞 plan，咁佢自然就會覺得你揾你。就算佢even佢唔係幫你買保險嘅，佢都會突然間喂 Diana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哥咧搞個賠償？佢買咗份醫療嘅險係 extra， 但佢唔識搞，你可唔可以幫佢搞啊？咁我好啊，我幫你搞啦。咁跟住後尾就當然好順利咁幫佢賠到啦。咁然之後佢就介紹咗佢嗰啲阿妹啊、家姐啊，咁就過嚟幫我買保險啦。咁其實唔好睇少一個，喂隔離公司喎，唔係自己公司嘅喎。咁你點樣幫我搞嘅？咁咁我都好用心咁幫佢啊。譬如我帶佢睇埋醫生啊，幫佢搞埋賠償啦。跟住就咦已經收到錢添咯喎，咁啊即係多謝我咁。咁所以其實喺呢一個情況下咧，其實如果你肯 keep 住去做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唔會冇客翻咯，即係好自然一下就會喂一諗起有保險啊揾阿 Dion 啦，要買醫療保險啊揾起 Dion 啦，咁好彩我啱啱呢個月又係有個客話喂買保險啊揾阿 Dion 啦，咁我都咁樣簽咗2張單，簽咗張現金單啊，簽咗張加醫療咁嘅保險啊，咁其實都總之你一路揾用心去做呢樣嘢。